988有個節目叫 Good Show。Check it out, man。日電安可介紹。星期五嘅心情唔使問阿貴，一定靚啲㗎啦，分分鐘加下衝緊返屋企扮靚靚，等陣再出過嚟係咪？你小心啲捱夜皮膚又乾，又容易有細紋㗎。不過咧唔使怕，今日我哋好介紹咧，就有呢一位叫做李怡聽嘅靚女，教大家點樣可以水抹抹，好似好叻扮靚咁咯。李怡佢咧就好介紹大家，佢用緊第2套嘅呢一 set 100%純天然膠原精華素。李怡講啊，呢套嘢咧為期5星期嘅 anti-aging treatment 嚟嘅，由5粒100%fish collagen extract 同埋1樽 activator 所組成。佢仲講啊，呢個無色素、無香精、無化學物、無防腐劑嘅 collagen 最吸引佢嘅地方咧，係因為佢好似棉花糖咁樣喎。仲有，同埋佢用完之後，皮膚明顯更細滑、更有光澤嘅呢個效果。哎呀，唔單止咁噶，李怡話佢塊面仲分咗添啊，仲連笑紋都淺埋啊。佢仲講咧，之前佢皮膚好乾噶，成日出油噶，但係而家出油嘅情況咧改善好多之外咧，仲比較容易上妝，妝容得更持久咧。李怡仲將成個溶法聲埋入嚟，原來咧要用2樣嘢溝埋先至可以搽上面噶噃，好似好好玩咁咯。而呢一 set 嘢咧，根據官方嘅資料咧，主要就係針對細紋、皺紋、黑斑、色斑、垂鬆嘅皮膚、乾燥同埋膚色不均勻嘅問題嘅。嗱，不過咧又先旨聲明啊，膚質咧就因人而異嘅，任何搽上面啊、食落肚嘅嘢咧，唔同嘅人可能會有唔同嘅反應。李怡嘅好介紹，因為佢用得好，所以毫不吝嗇 share 俾大家，好明顯咯。佢想抄我行觀音姐姐路線嘛，佢想自己靚之餘咧，又要好好心地，好似我咁啊。日電安可介紹。有咩好介紹？今日嘅呢個好介紹嚟自呢位叫做李怡嘅朋友，咁咧就介紹咗一套100%純天然膠原精華素。咁又話咧，其實自己用咗一套啦，而家用緊第2套咧，即係為期5星期嘅呢個 anti-aging treatment 嚟嘅。咁就話佢用過之後咧，佢發覺自己嘅皮膚咧的而且確咧係真係firm 翻咗啲啦，跟住細滑啦，有光澤啦，而且咧笑紋都淺埋，梅啱你梅，多謝晒。你就算唔笑都有紋啊！我今日生日，你唔好咁，好就忌嘅。今日第1歲，你即刻就同我講唔掂咗。又係啊！因為你俾啲靚嘅佢啊，好嘛？係咯，真係。其實唔啱你啊呢樣嘢，真係唔啱你，因為你自己本身天生麗質啊。呢啲咁嘅附屬品幾好聽啊！啲反話為啱啊，真係講多啲啦，你哋。定係你要一個真話啲嘅又。唔需要。唔啱你真係唔啱你，因為你點搽都冇效啊！即係你放張相上網嘅時候，你都微調少少下咁啦，所以其實你可以講下反話或者係修飾過都得。我冇微調少少㗎。好，講翻呢個產品，我哋唔會特別去修飾佢，但佢真係講緊呢係無色素、無香精、無化學劑，亦都冇防腐劑等等有害物質咁樣嘅。咁仲講緊呢，佢其實係100%嘅呢個 fish collagen 嚟嘅。咁呢，佢就係將佢extract 咗咁樣咧，即係變成一粒好似魚蛋仔咁嘅樣嘅喎。跟住咧，你係要侵一個 activator 咧，然後就會將佢好似溶化咗，再搽上面咁樣嘅。所以其實好神奇，即係好似佢將佢用啲什麼高科技保留住，變咗一粒蛋仔咁嘅樣。所以就咁樣，即係佢係一個精華素咁樣啦。咁用完之後咧，佢就講真係哇！
個面咧容易上妝啲啊，跟住咧就係個妝咧都 hold 得耐啲。你知啦，好似阿 May 子咁樣咧，佢真係最好嘅人版嚟噶啦，因為成日佢一化妝咧，個面同埋個妝咧係分開嘅。又好啦吓，個妝還個妝，生日你俾面我，又再嚟咗。頭先揭到一半係咪？好啦，你夠啦吓，休息下，又再嚟。OK，好啦，唔講你啦。咁即時，哎呀，講笑啫，仲有咩嘅？仲有咩底線嘅？其實我打算再講嘅。OK，咁啊，即係佢係話你將佢溶化之後咧，就均勻咁樣咧搽晒成面，同埋個頸部咧個皮膚咧，真係會容易完全吸收咁嘅樣嘅。好好，即係輕輕咁樣搽上去。我好想知道你呢幾歲，同埋佢嗰個 before after 嗰個，佢個包裝實在係。咁佢又冇同人哋講嘅，唔通佢講啊？我其實咧53噶啦，我用咗之後咧，人哋話我似42啊。唔係，其實你呢個相唔似嘅，你依30幾嘅啫個樣似，同埋佢個包裝。講嘢睇人哋廿幾咧。你唔可以講啲咁敏感嘅嘢啦。係咯，你可以避過去，唔好講咁樣呢一句。唔係，我覺得廿幾你就用仲繼續講係咪？唔好講歲數咗。咁特別 special treatment 嘅嘢就太早咗。唔係啊，就係因為 keep 住呢一個期限啊嘛。咁其實有啲人係咁講嘅，即係你早啲用嗰啲保養品嘅話咧，咁啊其實咧你就 keep 住喺嗰個歲數咁嘅樣。OK，好。有啲係咁樣講。佢有冇講價錢咁咧？呢個好關鍵㗎啦，呢啲。價錢咧，即係其實佢有留低咗個網站，咩？其實呢個係話網購嘅，就唔係話喺啲咩實輪埋咁嘅樣。咁大家其實可以個網站嗰度睇下。但係當然啦，好似達當頭先都有提到啦嚇。嗱，無論茶同埋食嘅呢樣嘢咧，大家嘅膚質啦、體質咧都唔一樣嘅。咁你自己一定係要即係 check 清楚，究竟呢個成分啊適唔適合你啊，會唔會引起敏感啊之類咁樣。OK， 好啦，嗱，collagen 咧食落肚咧就即係聽得多噶啦，有 gel form 啊，又有粉 form 啊，定咁定點。呢個第一次我聽到係搽嘅。咁樣有噶啦，之前 collagen 係有搽嘅。OK， 好啦，想睇到呢一個係咩牌子？究竟佢啲功效啊，有乜嘢臨床實驗啊，定什麼嘅話咧，可以去到 KK 王 Live Page 就睇到呢個牌子嘅個名啦，同埋就去到佢網站添㗎吓。轉頭翻嚟，我哋有討著嘅呢一首《普通朋友》。Wake up! Stand up! Hands up! 各位啱友，埋位啦！988早點啱有陳峰。